Hello，可唔可以揾你哋做個 fit check 啊？好啊。請你自我介紹一下。我叫 Pablo 啊，我嘅正職係做廣告，我副業係做音樂。我係Gordon，我嘅職業係建造業。可唔可以介紹下你哋今日嘅 outfit 咧？我頂帽係 Nike 啊，我件 T 係 COS 嘅，褲咧係其實 Bershka 買嘅，跟住對鞋就係呢個 Nike 嘅 T90。ALD 嘅帽啦，日本 Family Mart 嘅 T-shirt 啦，之後條褲就 COS 嘅，對鞋就 Birkenstock。咁如果用一句嚟形容對方嘅穿搭，我會覺得佢係舒適咯。我覺得係超10分滿分，你會俾幾多分俾對方嘅穿搭呢？10分舒適，10分超。你覺得自己穿搭上最重要嘅 item 係咩呢？我近排我覺得最緊要嘅反而係對鞋，着翻一對舒適啲嘅鞋咧，你成個人嘅感覺都會好好多。我覺得係褲，佢都佔咗好大嘅比例。你哋最近放假去咗做咩啊？上個禮拜去咗Boiler Room 好多 DJ 嘅一個 party 咁。我同佢一齊去嘅。我覺得係好正，有好多 artist 係我哋好想睇，例如係 Tyboy 啊、YQ 嘅 live。